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馬太。我最鍾意喺淘寶度買啲濕碎嘢㗎喇，因為方便，唔使周圍揾。有啲都唔錯，幾好用嘅，當然都會有中伏㗎喇。今日收集咗10樣好物分享俾大家。如果覺得條片有幫助嘅，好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。第一樣要分享嘅就係呢部標籤機。屋企嘅電器插頭太多，有時真係亂晒龍，拍錯掣。貼咗標籤之後就一目了然，唔使估下啦。仲有好多帶去旅行嘅樽仔，我都會黏上標籤，咁到用嘅時候就好清晰，唔驚攞錯啦。用法亦都好簡單，喺個 Apps 入邊有好多可愛嘅圖案，任君選擇。佢除咗可以打印文字嘅標籤之外，仲可以打印 QR code 㗎喎，係咪好方便呢？仲有好可愛嘅貓爪標籤紙俾你揀喎，小朋友一定鍾意啦。跟住分享第二款就係呢個倒立樽蓋。大家有冇發覺家庭裝嘅洗頭水或者護髮素用到最尾嘅時候，撳到手抽筋都幫唔到佢出嚟啊？其實佢入邊仲有好多未用晒嘅喎，呢個時候換上倒立樽蓋就可以解決啦。咁樣就可以用到一滴不漏啦，係咪好正呢？佢一套就有3件嘅，我多數都係用大同埋中嘅 size。跟住分享第3樣，大家知唔知係咩嚟㗎？其實呢個係插花用嘅玫瑰去刺鉗。我發覺佢唔單止淨係可以插花用，原來佢愛嚟處理枸杞係非常之方便嘅喎。好多時啲枸杞都會有刺嘅，就咁搣就好易拮親手啦。用呢個玫瑰鉗真係快捷又輕鬆，咁第日搣枸杞都唔怕拮親手啦，3兩下就搞掂啦，可以去煲枸杞湯啦。清肝明目枸杞湯輕鬆完成。跟住分享第4款就係呢個磁力攪拌杯。加入呢粒攪拌棒，輕輕撳個掣就可以攪拌。佢嘅內膽係316不鏽鋼製造。我哋沖杯咖啡試下。加入水同埋咖啡粉，輕輕撳個掣，就有香濃嘅咖啡飲啦。返工嘅時候就特別適合啦，因為唔使周圍揾匙羹攪拌。佢唔單止愛嚟沖咖啡㗎喎，有時都會用佢嚟沖中藥。平時用匙羹攪極都攪唔勻。而家有咗呢個杯，倒入去只需要輕輕撳掣2次，倒出嚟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先。見唔見到個杯底啊？全部攪勻晒啦，成個杯都係防水設計，所以清洗都好方便。佢就寫住充1次電可以用180次，用咗半年啦，今次第1次充電。跟住要分享第5樣嘅就係多功能開瓶器。佢呢個係2用嘅，可以開汽水蓋同埋樽蓋啦。之前我買過呢款不鏽鋼嘅，一扭落去同個樽蓋嘅摩擦吱吱聲，真係毛管都凍埋啊！呢個佢入邊係軟膠設計嘅。大大小小嘅醬料樽蓋都可以輕易咁擰開。後面係有粒磁石喺度嘅，我平時就吸喺雪櫃門呢個位，唔使周圍揾。
跟住落嚟分享嘅係呢款冷氣機擋風板，佢唔使安裝，好簡單嘅啫，就咁掛上去就可以用噶啦。佢仲可以揀有遙控嘅添，風向可以隨意調校，真係超級正啊！點解我會推薦呢個擋風板呢？因為之前買過嘅擋風板係密封設計，一擋就擋晒啲風。相比之下，呢個盡善盡美好多啦。跟住落嚟要分享嘅係呢個電鑽防塵罩。間中屋企都會鑽牆掛嘢嘅，但係每次一鑽牆就會搞到成身灰塵，諗起都怕怕。而家用咗呢個防塵罩之後，減少咗95%嘅灰塵，清潔就輕鬆好多啦。暫時屋企就唔使鑽窿，所以借用淘寶賣家嗰條片俾大家睇睇啦。跟住落嚟呢款係馬先生推薦嘅淡化快充，咁就請佢嚟示範機夾式替換頭。去旅行嘅時候帶一個就夠晒啦。有3個充電頭可以同時使用。跟住呢款都係馬先生推薦嘅充電強力吹氣寶。之前一向用開手動嘅吹氣，嘥力效果又唔太好。而家用呢個電動吹風真係快捷又方便啊！保養寶貝就輕鬆好多啦。佢唔單止淨係吹風，亦都可以愛嚟吸塵㗎喎。換上唔同嘅配件，最適合就愛嚟吸 keyboard。清潔變得好輕鬆。最後一款分享嘅係不鏽鋼蒸焗爐架。有用開蒸焗爐嘅朋友就知道佢有分烤盤同埋蒸盤嘅。成日蒸嘢同焗嘢嘅時候都要記住用邊個盤，又要換來換去，我就覺得唔太方便啦。而家換咗呢個不鏽鋼架，蒸焗共用，實在太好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唔知道大家有冇啱使嘅呢？有嘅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。今集分享過嘅所有購買連結，我就放喺影片下邊資訊欄，有需要嘅就可以去睇睇啦。鍾意我分享嘅朋友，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亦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，下次見。